水滾，我就將嗰啲水沖落曲半嗰啲生菌入邊。將一茶羹嘅糖，一羹蠔油，一瓦羹蠔油，雞粉一羹，鹽咪兩茶羹。搞完之後，落少少胡椒粉，倒進個鍋嗰度蒸。大約蒸一個鐘頭，起碼一個鐘頭十分咁上。當你蒸大約一分鐘多啲咁，就攪下佢，連續兩三次咁啦。就嗰啲粉唔會沉曬落底，咁啊蒸個零鐘頭就 OK 了。